Hello， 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就請到個鄧醫師嚟分享我哋呢一個生物波頻機嘅一個經驗啦，咁樣咁啊，鄧醫師就好怕醜，所以咧佢就用聲音去同我哋做呢個錄影，咁我出鏡啦。鄧醫師你好啊！你好，你好。係啊。咁啊，鄧醫師咧就好好啦，其實喺我哋協會咧幫我哋做好多嘅義務工作啦，幫好多嘅我哋嘅會員咧處理佢嘅痛症。咁有一次咧就我哋有部生物波頻機嚟咗啦。咁其實呢部波頻機啊，鄧醫師你係以前都接觸過啦，係嘛？以前有緣認識過，係啦，認識過，但係未有緣分去運用佢，係啦。咁咧就咁啱咧，就嗰排咧原來咧我哋嘅義工阿 Kit 咧就發現阿鄧醫師就話有啲唔舒服，係嘛？阿 Kit 係嘛？係啊。點解你會發現鄧醫師唔舒服嘅？因為鄧醫師講俾我聽，我記錄在案。哦，係啊，好。咁啊，鄧醫師我幫你搞翻個咪先。係啦，你當其時有乜嘢唔舒服啊？你同阿 Kit 講過。痛風喎。係啊，痛風。痛風係啦。咁跟住嗰部波頻機嚟咗之後咧，咁我哋就阿 Kit 就話不如幫阿鄧醫師做下啦，佢有痛風唔舒服咁樣。咁我哋就好啦，咁就揾佢嚟做一個檢測同埋修復嘅過程啦。咁當其時係咪阿鄧醫師已經個胃有唔舒服？但係冇同我哋講啊嘛。係冇講過。係啊，你當其時個胃係咩？好似胃酸反流咁，揦啲痛咯。揦住痛。跟住自己量下血壓，原來血壓佢好高啊，下壓好高。係。咁就出去睇政府醫生咯。係。咁跟住檢測到我個胃有問題。咁啱就醫生嗰度知道，咁佢就安排咗去照個內窺鏡。但係好似你安排都要成個月喎。係啊，差唔多10幾日。係因為排政府嗰個，你排10幾日。係啦。咁啱我哋就邀請你過嚟試我哋部機。係啦。咁所以就順手就做咗一個能量檢查啦。係啦。係啦。咁當其時咧，我都有啲 shocking 嘅，因為個能量檢查個報告出嚟咧，就有啲字就幾驚慄下嘅咁樣。咁啊講唔講得啊？講得。係啦。咁當其時個報告咧就寫住有胃癌個指數，係咪係警告指數嚟嘅？因為我哋部機檢測其實佢通過 AI 嘅分析咧，佢就會將你所有嘅生物波頻咧形成一個 summary。咁呢個 summary 咧就會有好多項。咁佢呢一個最初個檢測嗰個咧就係200幾項啦。咁佢就幫佢形成咗一個總結嘅一個有文字嘅指標俾我哋嘅。咁當其實我見到，咦？我都好眼叻喎，胃癌嗰個能量指數係紅色警告喎，咁我就即刻同阿醫師講，我話喂，你咩事啊？你記唔記得我當其時問你，喂，你咩事啊？咁跟住你就講咗，原來你對屋企嘅嘢有啲擔憂，情緒波動有壓力，係啦，因為即係擔憂啲小朋友咁樣。咁當其時你記唔記得我同你講咩啊？唔記得。我同你講，你即刻停止擔憂任何嘢，你記唔記得啊？放低佢。係啦，我好堅決同佢講，因為咧，其實我哋做咁耐都明白，我哋嘅憂慮啊，我哋嘅情緒啊，或者我哋啲思維啊，咁其實都係好影響個身體嘅。咁啊，醫師本身都係一個好叻嘅醫師啦。咁但係其實如果屋企人有即係令佢有情緒憂慮嘅時候，其實都直接影響到佢嘅身體嘅狀況。咁我好認真咁同佢講，我話你要放低啦，你唔應該再攬屋企人嘅嘢喺身啦。如果唔係，你嘅身體搞唔掂啊咁樣。你而家記唔記得我咁同你講過啊？記得，有印象，已經有印象。係啦，因為我就見到呢個指數就好，即係大家都好緊張啦咁跟住你自己都話，你睇完個報告，你都話你係擔憂呢件事嘛。因為你自己係醫師，你自己都知道呢啲症狀係代表咩嘛。係啊，咁當其時你嘅感覺係點咧？睇到個指標，能量指標。我冇驚到，不過就知道係要自己就嗱聲面對噶啦。要面對佢，係啦。咁直至到睇到個指標啦，個能量值啦，咁跟住你就開始我哋就開始同你做一個遙距，即係留低你嘅頭髮係咪？頭髮指甲，幫你做一個 DNA 嘅能量調頻，係啦。咁跟住你就好勤力，又翻屋企又煲中藥啦，煲咗13劑中藥。我諗我哋做咗不下30次到啦，幫阿醫師做一個遙距嘅能量調頻啦。係啦，加埋你自己個13劑中藥啦。咁今日咧就好開心，咁我就因為阿醫師一路都講佢個症狀，你個症狀嘅變化係點樣啊？一路改善，冇咁痛。
因為我已經彎低身嘅時候咧，覺得嗰個胃嗰地方好似有一條水管壓住嚟爆出嚟嘅感覺，水管爆出嚟，咁真係痛㗎喎。痛㗎。係，即係最初就係咁啦，咩都未做嘅時候就係咁樣。係。咁後尾就慢慢你個改善係感覺係點樣？改善彎低身嗰種痛爆嘅感覺，慢慢緩解位，跟住後來都消失咗。係消失咗。咁呢一刻咧，嗰啲咩胃酸啊、胃嗰啲冇咗啦，冇晒啦。只係有間中有陣時係痛痛地咯。間唔時好似抽下咁樣。係。啲抽下。係好似個食道啊嗰啲地方好似俾啲胃酸灼熱咗。嗰種微微咁樣痛咯，唔舒服嘅感覺，但係唔頻都減少咗好多。係，同之前嗰個比較係差好遠啦。差好遠，差6-7成。係啊，其實成個過程由初一，我記得係大年初開始幫你調啊嘛，係咪啊？10幾日咯。係啦，啱啱依家正月過咗就都唔止10幾日啦，成個月啦，成個月啦，係啦。咁啊，大年初開始就幫阿醫師調啦，咁一路到依家都係啦1個月啦。咁啱啱我哋因為阿醫師就話啲症狀已經冇咗好多啦，咁我就叫佢再做一次，我哋係有嗰個總結嘅嗰個測試。咁今日就嚟做完，睇完個報告就好開心啦，因為已經冇咗癌症嘅嗰個能量指數嘅警告。咁咧，依家剩翻咧，所有都係寫住係胃炎嘅啫，即係發炎嘅指數。咁嗰個咧就係，所以點解你仲會有戚痛啊嗰啲嘅感覺，其實就係變咗做炎症。咁已經係相對嚟講咧，嗰個嚴重程度差天共地㗎啦，係啦。咁依家個炎症，因為咧因為細胞就咁樣嘅，你係有啲腫瘤嘅情況咧，其實佢身體我哋係有一個叫做免疫細胞，佢係可以代謝嗰啲嘅腫瘤細胞。咁啊，代謝嘅過程裏邊，其實佢會將佢變成垃圾。咁啊，可能會有啲嘅發炎機制啊等等呢啲。咁所以依家就等於就分解咗嗰個最嚴重嗰一部分，就變咗身體要慢慢再代謝翻啲炎症咁樣咯。係嘛？醫師你認同啦，係嘛？認同。呢啲專家問翻醫師，我啲班門弄斧，即係我嘅理解係比較基礎嘅嚟理解係咁樣啦。咁所以點解今日嗰個 summary 就出咗就話係一個炎症嘅指數都要 alert 嘅咁樣。咁但係依家已經係症狀好多啦，咁同埋個能量值已經係完全兩回事啦。咁所以我哋都好開心啊！開唔開心啊？醫師今日見到開心，多謝你幫忙。係啊，見到個報告大家都鬆一口氣，係啦。咁所以繼續啦，我哋繼續幫你調啦，同埋你自己都煲藥去處理個炎症啊嗰啲咯，係啦。因為其實人嘅身體係複雜嘅，譬如醫師佢自己用藥咧，就可能係你頭先話用咩藥話，係令到啲血又點樣話？當歸味。係啦。活血化瘀，通嗰個血管。係啦。佢啊。所以頭先咧嗰個能量指數咧都 check 到有啲血栓嘅指數出嚟嘅，咁都係，所以人嘅身體好得意㗎。你處理一樣嘢，你又要整體又會產生另一個數據或者另一個反應咁樣，咁所以咧要整體去處理咯。係啦，咁我哋生物波群機就有800幾項嘅處理嘅項目嘅，咁所以都比較完善整體咁樣。咁今日好，阿醫師有冇嘢補充啊？冇，阿娘娘講得好完美，講得好完全。我哋呢啲班門弄斧啦，喺醫師面前咁樣，咁所以佢今日好多謝阿醫師分享啦。咁呢條片我就會獨立放出嚟先啦，係啦，獨立放出嚟先，咁就係啦。大家有任何疑問都可以留言啦，或者 WhatsApp 我哋嘅我哋影片下方有啲 WhatsApp 嘅電話咧，可以嚟查詢。